Hello，大家好，我哋係 Sports，我係 Sport 嘅 Marcus，我係 Sport 嘅 Ian Hans，我係 Sport 嘅 Bosco。今次啦，我哋三個一組咧，係因為我哋 Sport 裏邊啦都有唔同嘅一啲擔當啦。咁我哋三個咧就係主要嘅跳將，咁所以今次就一齊合作聯手創造咗 Band 呢首歌啦。今次 Band 嘅班底咧，作曲有徐浩，編曲有葉樹輝，而監製都係徐浩，填詞有我 Ian Hans 同埋 T-Rex。咁 rap 方面咧有我 Marcus 同埋 Bosco， 仲有 Band 呢首歌其實想表達啲咩咧？大家可能對於 Band 呢個詞語有唔同嘅理解，或者我哋想表達嘅嘢有唔同，所以我哋就喺我哋各自嘅 rap 都有唔同嘅一個表達嘅方向，同埋有一個意義喺裏邊咯。唱歌部分啦，咁其實我自己有一啲感受，我係覺得好想喺呢首歌裏邊去表達出嚟啦。例如我中間會加咗個left to the right，are you in for a bang bang， 同埋one two three ka-ching ka-boom bang， 即係呢啲我就係覺得會係令到觀眾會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唱。咁今次 Bang 呢首歌啦，其實係難度非常之高嘅。我哋特登邀請咗由日本嚟嘅 Ako 老師嚟教我哋啦，然後佢都有幫 Sport 一齊授課咁上咗一堂。今次呢隻舞我哋都練咗好耐，係啦。今次我哋要排Band 呢隻舞嘅時候，我哋覺得最難嘅就係我哋點可以喺三個跳舞嘅時候都有唔同風格嘅裏邊再揾一個 balance， 希望可以將 Band 呢隻舞可以俾大家見到我哋三個嘅特色之餘，亦都可以見到我哋好一體好一對嘅一個感覺。今次 MV 最難忘對我嚟講係火圈，真係火圈，因為其實火圈呢個 shot 係我哋 MV 嘅開頭啦，見到咧真係有啲真火喺度喺個圈度嘅時候，其實我自己好緊張。係個效果睇翻鏡出嚟俾我係想像係好震撼嘅，feel 到個熱係咁喺度湧埋嚟。咁我最難忘咧，咁一定係喺火圈打空翻啦。咁我就要打個空翻出去個火圈度。咁其實打嘅過程裏邊，其實我都係有少少驚嘅，因為我都未試過要喺個火上面打空翻啦。咁同埋我係有少少驚，如果我跌咗落去咧，因為有次我練習其實我突然之間係會唔記得咗要轉喺空中裏邊，之後就會搭咗落個地下度。我哋今次 Band 嘅 MV 有個主題就係電單車啦，而其實咧我哋今次都有，即係我哋睇 MV 就好似我哋揸緊個電單車，但係其實咧喺拍 MV 時候有好多stuntman 都有幫我哋去做一啲唔同嘅特效啦。而我最 impress 就係咧，因為我記得我唔跳嘅時候冇留意後邊啦，原來咧佢個嗰個胎咧係會着火，跟住佢轉係咁轉。哦，係啊，啲火花好靚，佢有一幕好靚。同埋我見到佢哋會成個單車騎起咗，嗰啲 shot 都係好，我第一次睇電單車可以咁樣玩。咁今次我哋 MV 啦，就平時7個人變咗得返3個啦，靜咗好多嘅。即係譬如我哋一啲比較嘈嘅人唔喺度啦，Gordon 啊、Alvin 嗰啲唔喺度啦。咁 at the same time 就係我哋3個都會專注啲嘅，知道我哋有好多嘢要完成啊。因為我哋3個人，我哋每一個人 own 嘅 screen time 都要多啲。因為我哋3個都係跳舞嘅，咁所以我哋喺跳舞上都再將自己推到極點少少咯個狀態啦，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挑戰啦。我哋拍 MV 嘅時候咧，都有一件好開心嘅事咧，就係我哋 Sport 嘅其他成員咧，佢就過嚟探我哋班喎。咁仲要係，我記得Gordon係好好，佢買咗好多嘢飲俾我，俾我哋飲係超級溫馨嘅。嗰日係真係啊，超級熱，超級焗啊！咁但係好彩有佢嘅嘢飲啦，咁就令我提翻起神啦。佢哋咧自己係突然之間都變咗 AM team 嘅人。我覺得最稱職嘅 AM 係 Gordon 啊，因為佢真係無時無刻跟住我啦。我一坐低佢就遞把風扇過嚟我條頸度，然之後望住佢又會幫我影啲 playback 俾我睇喎，所以係幾稱職。我都覺得係毫無懸念係 Gordon 㗎啦今次，因為真係好多次即係我跳完之後佢趕過嚟幫我去吹風扇，咁我咧就覺得係 Dave，因為咧佢係每次都會幫我吹風扇啦，同埋佢會俾好多鼓勵性嘅説話啦，好多情緒價值。最重要係咩咧？仲要我哋今次 MV 仲有 dancer， 我哋係第一次有 dancer 喺我哋嘅 MV， 同埋好特別嘅就係其實佢哋都好細個，即係 Gen Z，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啊，有啲甚至係以前我哋出去上跳舞堂嘅時候嘅朋友嚟嘅。咁我哋今次見到都有種親切感。